大家好，我係背心大師。今期遇上咗文老爹啊，喺8強嗰度。咁老爹隻甲蟲咧就已經5星子5咗啦，我隻就係5星子4嘅。咁睇下呢一場我點樣輸嘅先。咁我係後手嘅。好，咁我暈咗佢隻吹雪啦，咁佢就暈唔到我隻吹雪嘅，咁所以我都可以做翻一個主動技能嘅出擊，冇問題嘅，呢度非常之好。好，咁我哋互片一下先。咁啊，老爹隻吹雪咧就吹咗我一下，驅動騎士都冷血啦。咁啊，分別就係咧，老爹擺咗隻甲蟲喺前面嘅，咁我隻甲蟲擺後面啦，驅動騎士佢都係擺喺前面嘅。好似上一條片都有講過，其實隻甲蟲擺喺前面咧，真係食咗好多次主動技能嘅傷害嘅。呢場同老爹打咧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其實見到咧，我係暈咗佢隻地底王啦，佢嘅提速啦、吹雪啦。理論上咧，其實我應該係都有啲優勢嘅，但係老爹咧擺甲蟲喺前面咧，實在太聰明啦，小弟甘拜下風。咁跟住啦，老爹隻甲蟲一拳打落嚟，我隻吹雪咧咁就死咗。咁我隻甲蟲啦就打咗落去驅動騎士同弟嗰度啦，咁就打死咗佢成列嘅。佢隻驅動咧就先死過我嘅喎。不過真係去到最後咧，我不停咁樣啲攻擊咧，全部打晒落老爹隻甲蟲度啦。佢殘血嘅時候唔會死噶嘛。咁跟住復仇、冷血、甲蟲嗰個追擊，全部打晒落殘血嘅甲蟲度。咁呢一個都係我覺得主要敗筆嘅原因嚟嘅。咁都真係要研究，其實隻甲蟲擺喺前排係咪會好啲咧？同埋甲蟲擺喺前排咧，究竟要俾幾多速咧？使唔使上件速度裝咧？定係使唔使刷條速度加成咧？見到老爹咧隻甲蟲就微速嘅，應該係全攻擊驅動套裝嚟嘅，都冇乜問題。因為其實大佬之間咧成日都會有地底王出手啦，微速都有機會可以用到主動技能去打人嘅。所以你見到老爹呢度咧都仲有6火可以去做輸出啦。咁微速嘅甲蟲啦都仲可以做到輸出嘅，因為真係仲有火剩啊，因為大家有地底王喺度互暈人。好啦，第二回合呢度啦，我隻驅動騎士打落去隻甲蟲度，殘血，跟住我再冷血，又打落去隻甲蟲度。嗱呢度咧就已經冇咗一下啦，所以佢隻甲蟲擺喺前面幾有優勢嚟喎。咁呢個局面咧，我有地底王，其實咧我贏嘅機率咧係應該大啲嘅。但係佢隻甲蟲咧真係擺喺前面呢一個位咧，實在太聰明我覺得。咁我哋嚟到第3個回合啦，好，做個提速啊，僵屍男，跟住就，咦？點解又打多下嘅？啊，因為老爹爆發係喺英雄，OK 都唔係好重要。咁我打咗佢隻驅動騎士一下又，但係我隻地底王咧係有優勢，仲未死嘅，所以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我哋繼續睇落去先。咁我而家打佢隻甲蟲啦，驅動騎士再追擊一下，好，跟住僵屍男就倒地啦。驅動騎士再主動出技，打落我隻地底王度，非常硬啊，健在嘅。我隻甲蟲追擊老爹隻甲蟲一下。好，咁我隻驅動騎士就死啦，咁啊出嚟復仇，打咗落僵屍男度冇乜用。好，嚟到下個谷力場啦，再打落老爹隻甲蟲度，地底王又再暈多一次老爹2隻角色，然後又再浪費驅動騎士1次冷血去老爹隻甲蟲度，所以咧甲蟲見奇功啊！然之後我復仇啦，然之後老爹隻驅動騎士復仇翻我隻驅動騎士，我又再復仇落老爹隻甲蟲度。再主動出技落老爹隻甲蟲度，又浪費咗1次主動出擊啦。所以佢隻甲蟲咧係食咗都2-3下我個主動技能或者冷血嘅，都可以確保到老爹隻驅動騎士死嘅次數咧減少嘅。咁我又翻嚟復仇啦，打落老爹隻甲蟲度，再俾老爹打翻死我隻驅動騎士，應該再翻嚟復仇嘅。冇錯啦，又浪費多1次復仇機會啦，又係打咗落殘血嘅甲蟲上面。然之後冷血又打落隻殘血甲蟲度，又浪費咗1次，跟住我隻地底王就死埋啦。所以基本上咧係真係浪費得比較多次數落老爹隻甲蟲上面啦。咁所以呢一場輸係有原因嘅。撇除唔好講先後手先，係真係老爹嘅企位企得好嘅，我覺得呢個。跟住後面都係一模一樣嘅，都可以繼續睇埋落去啦。不停咁樣有啲冷血啊、主動技能啊，放咗落老爹隻殘血甲蟲上面嘅。咁呢樣嘢都會令到大家思考，其實隻甲蟲咧咁高攻擊力，需唔需要提速咧？究竟放後排定前排咧？咁呢度又俾大家翻去諗下啦，自己。佢都真係食咗幾多次主動出擊啊、復仇啊、冷血㗎。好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個 channel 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
like an ocean in my head. I can almost feel you